早期咧，即係直情嗰啲一個專門為智障而設嘅社交康樂中心咧係冇噶嘛。智障嗰啲人咧，俾社會人士嘅接受嘅方式、時間都係比較差好多，所以咧呢個智障嘅服務咧係比較遲先至發生。我加入咗之後，先正式咧有呢啲咁樣嘅需要，幾方面啦。嗱，即係我除咗我辦呢啲中心、主理呢啲中心之外咧，我亦都要推動社會接受佢哋啊嘛。啊，因為你社會唔知道你嘅係乜，咁咪唔理佢哋咯。啊，咁所以我哋即係幾方面去發動呢啲咁嘅工作咯。最緊要咧，即係社會人士咧嚇明白，第一社會有啲智力障礙嘅人士啦嚇，同時咧第二咧社會亦都冇足夠嘅服務俾佢哋。另外咧社會亦都唔係好明白佢哋嘅問題喺邊度啊。咁所以我哋除咗要推動社會，即係俾壓力社會，使到社會咧嚇會知道喺香港咧嚇都有一批人咧嚇係需要特別嘅服務嘅。總之最緊要就問心無愧啦。啊，咁啊做得到啲嘢幫到人嘅，咁我哋就覺得冇所謂啦。即係我哋咧就知道佢哋嘅即係長處喺邊度，一般人可能唔知嘅，即係冇留意到啊。佢哋嘅長處喺邊度，或者咧佢哋嘅長處有冇機會俾佢發揮啊？嗰啲咁樣咧，即係呢啲咧嚇就即係最緊要，即係大家一齊去幫手咧，先至可以使到佢哋有機會發揮，有機會去學習。即係最緊要睇到佢嘅改變，好嘅改變，同埋咧嚇，即係嗰啲潛力，即係潛質咧嚇，有機會培養佢哋發揮，等佢哋有機會發揮咧，就最緊要。咁變咗即係我哋始終都希望咧嚇，有人咧即係佢唔需要中心嘅幫手咧，都可以出嚟社會學嘢又好，做嘢又好，大家都能夠有得各得其所啦。我過去咧即係最困難嘅地方咧，就係揾到適當嘅人，即係佢揾份工，同埋咧嚇能夠發揮到幫到佢哋嘅，咁我就最開心呢啲啦。即係老實講，大家都係打份工，打份工之餘咧，即係你用個心去打工啦，定抑或係用我隻手去打工咧嚇，係好大分別。即係你能夠用心，能夠享受事業同埋工作咧，可能係有少分別。即係如果你當事業，你就會享受嗰份工，睇到個意思喺邊度啊！以前做呢一個工作嘅時候咧，即係成日都要多口噶啦，即係你希望多啲人明白、接受、明白同埋接受兩樣嘢。咁啊，好希望你哋個人順順利利啊！